係啦，咁啊，另外牛仔咧係俾24,250嘅，我就唔俾24,200嘅，因為全程都係睇住黃金比率呢個位置啊，好耐之前同大家計咗呢個位一穿248就係24,200嗰個黃金比率嗰個位置嚟嘅，咁所以大家係唔需要太過驚訝。嗱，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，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即係如果大家跟我買大市嘅 put 啦，又或者係買油咧，應該今日就冇騰騰震嘅。先講咗個市先啦，個市咧係低開咧係488點啊，落到24,789點。唔該出批牛熊俾大家玩下先。嗱，上一次咧話如果一穿24,900，做乜 loading 啊？我明明入咗㗎。個牛仔係59245啊嚇，熊仔係60720嘅，俾咗大家先，因為一穿249係可以 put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本身咧已經揸咗3隻，因為我係慢慢。唔食嘅我嗰啲熊仔同埋883嘅牛仔，883其實已經咧係升穿咗30蚊嗰個位啦，仲包埋個頂嘅，咁所以就一路咧揸住就得噶啦，係啊，揸住就得噶啦，慢慢由佢陰啲食下，我有食嘅星期五係啦，慢慢由佢食下又揸下咁樣嘅。嗱，恆指紅咧我俾嗰個位，因為而家都一定係好遠噶啦，25,850點嘅，係成1,200點嘅。我之前咧俾嗰啲甚至係更加之遠嘅，26,400啊，26,800啊，甚至咧27,000我都有揸嘅，係啦。咁即係你要我都係嗰句啦，睇住個大勢做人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牛仔咧係俾24,250嘅，我就唔俾24,200嘅，因為全程都係睇住黃金比率呢個位置啊，好耐之前同大家計咗呢個位一穿248就係24,200嗰個黃金比率嗰個位置嚟嘅，咁所以大家係唔需要太過驚訝。嗱，而家係直插緊600幾點啊，根據過往經驗咧，插夠800點咧，佢就會休息嘅，睇多100-200點，即係而家已經係演變到去我比較早嘅時間同大家講，我會擔心個能源嘅問題就係我驚歐洲冇啦。嗱，德國係首當其衝嘅，我覺得德國、英國都奶奶地嘅，跟住日本會衰過韓國。如果你睇日本咧幅圖啊，我哋睇日經嗰幅圖，真係自從打仗以嚟係每個禮拜，因為而家已經進入第4週㗎啦，每一週都係跌嘅。即係都係陰燭嘅，佢由59,000落到50,000點，其實9,000點係唔多，你跌夠2成先至係即係賴得勁㗎嘛，係嘛？但係睇韓國係嘛？咁睇韓國 KOSPI 呢個韓國係冇日本咁差嘅嚇，因為日本大部分有90成嘅能源咧都係嚟自霍爾木茲海峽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出唔到嚟，你連薯片都冇嗱，可以沽胡切屋㗎，有胡切屋㗎，係嘛？跟住你啲唇膏。咁當然啦，你有庫存，你計到嘅，但係個庫存可以頂到幾耐？我一陣俾條數大家，你就望到你嘅前景係超級模糊，係啦。咁模糊之中，所以股市係買咩呢？就係買啲不確定性，最驚嘅不確定性，同埋你係好似揸車咁，即係嗱，你哋俾男朋友揦多㗎啦揸車，即係我係啦。咁咧望遠啲，隻眼望遠啲，係嘛？記住望塊鏡咁樣。咁你股票一定係望遠啲啊！你冇得淨係望前面嗰幾架車，係啊。咁你唔望遠啲咧，你淨係望住自己個 profile。咁就死緊係嘛？咁上一轉即係大家成日都問我點解睇到咁淡啦，係嘛？即係好少睇淡噶嘛。咁我就話，我覺得5月至6月先至會打完。其實而家去到第4個禮拜，由2月28號開始打，已經打緊第4個禮拜。其實 Trump 已經輸咗啦，因為佢本身係一開波咪話4至5個禮拜嘅。我話你超過2個禮拜，其實已經當輸。即係伊朗可以捱到即係第4個禮拜咧，Trump 已經係開始講嘢係模糊咗噶啦。你見到佢嗱，首先係話炸48小時，如果你唔搞掂咧，你就即係唔解放個霍爾木茲海峽咧，我就炸你嗰啲能源設施，包括電廠啦。咁今朝海灣區嘅相關嘅國家咧嘅，即係應該係聯盟啦，就勸美國千祈唔好炸佢哋嗰啲，即係炸伊朗嘅電廠同埋能源設施，因為佢話伊朗係一定會報復嘅。咁但係伊朗都唔蠢，伊朗俾過路費我啦，俾過路費我咪開俾你咯。係，即係佢其實日本佢都會你俾錢我就俾你過。咁中國係過到嘅。其實點解唔成咧？又係因為我而家同你打緊係我冇錢，你大把錢啊嘛。你係咁整啲即係勁嘅 AI 嘢係嘛嚟搞我係嘛？咁我而家用嗰啲無人機係2萬美金一格啫嘛，係嘛？咁我一定係收埋筆錢再同你冚過係咪？咁所以海灣區係叫佢哋千祈唔好衝動，即係叫 Trump 千祈唔好話48小時嗰啲最後通牒咧係非常之危險。所以我下一批就要同大家講油已經大家都知啦係嘛？跟住下一批就話唔夠油啦，跟住就會係新能源嘅。我上個禮拜嘅 stories 係俾新能源啦、光伏啦同埋但係最垃圾就係香港啲光伏股係廢嘅。係啦，你 even 就算你話 Elon 去大陸咧度睇啲光伏股，你睇下協鑫3800真係唔得嘅，跌緊4%。咁你話信義玻璃咁樣跌緊都有3%咁樣，而家係 panic 緊啊，全部啲嘢一齊抌啊，即係抌咗先講啦。你出翻，你起碼美股出翻好消息啲或者陽燭，你先至同我講。但係星期5晚其實嗰個 panic sell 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